Yeah. Yes. Yes. Yeah. You to say that it's gonna be alright. For you to stay, 'cause you know I need you all night. Wow, 我媽幾靚啊，紅紅啊，阿姨又紅紅啊，哇，幾靚啊！呢度湖邊，哇，好靚啊！嚇？飲係咯，好靚啊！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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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哇！趙表姐扮靚啊，貓人㗎。貴夫人啊，趙表姐。嗱，依家係之前我唔嘅。要做貴夫人，我要做時尚女性。你係呢種咧講笑。有級數嘅女性，英文嗌做咧 elegance，elegance，elegance 嘅。啊！行啊！哇！仲亮過雲頂啊！哎呦！雲頂仲冷啊！呢度冇咩冷啊，係咪啊？哦，雲頂仲冷啊！係啊，呢度冇咩啊，咁靚啊風景啊！你不過佢而家哇！睇呢度啊！嗱，你一隻手開呢邊。哦，好。幾好啊！又係落水啊！嗬。啊！影到你哋咯〜又係落水啊！所以我開始以為未整好啊！我話推喺呢度嚟行。嗱，斜又得冇喎。得，夠力冇你哋，夠力冇，我推冇。你行啊，行快啲啊！好，行快啲。我哋唔好推斜，就住你嗰度。上斜啊！快啲，係啊！啊，上斜呢度就冇靚啊！哦，姑姐好似坐過山。哦，good。睇，good。可以，得。OK。嗯，good。出邊嗰啲都唔得嘅，我哋嗰啲。我媽，你睇佢精神開，佢四周圍影相啊。係啊，影長人影相就開心。影長啲個叫。即隻喵嚟啊！叫黐喵。阿姑姐要放喵喎，放車啲嚟影啊！叫黐喵。嗯，好直直。阿姨拉走嗰個輪椅。
我影後邊。等我企過嚟呢度。啊，咁樣咪靚咯。嗱，唔似結尖喵啦。唔似結尖喵喎，好威水啊你！哇，長我個腳最少6尺啊！係啦，咁影到我哋靚哦係喎賣得河邊，你響嗰度嗰度。係啊，唔係咁樣靚。好啦，得啦。有啲啊，哦，可以細嚿先食咯。係咩嘅？後啊，你兩一鑊一鑊嚟嘅，你即刻兩鑊夾一鑊。我開啲飯俾佢哋。喂，呢個辣椒可以啊，個辣，我又想食。食多啲辣椒減冇咗啊！係啊，減冇快好係咪？好啊，咁。嚟，我咁多做咩啫？我啲咁得意嘅呢個，我攞嚟蒸㗎，蒸熟嘅。下邊係粥啊，下邊火，湯啊，下邊係湯。最後就依家，最後啲湯整嚟，最後兩湯。錄影先，攞兩條辣椒啊！錄影。舅父，呢個我媽媽。好，呢個細表哥介紹，交俾細表哥介紹，西表上，細表嫂啊，呢度係青，你話得嘅青遠服裝界嘅，青年服裝界，我唔識介紹喎，你介紹啦，你介紹啊，知名人士。嚇咩啊？清遠服裝界啊，細表嫂，試多兩嚿。好食啊，好新鮮嘅魚，好甜。啱啱就上網有咩唔新鮮啊？嚟影緊你啊，影緊你啊，嚟。未擺見過你啊！你辣椒婆啊，唔使食啊，食魚啊。夠啦。你爸爸都冇食啊，俾晒。唔使買，知啊？你身感冒啦。做咩夾啊？哇，咁勁嘅你，牛骨啊！牛骨骨髓啊，裏面啊。幾勁我！太細啦呢度。落雞牛骨啊！哇，咁咯嗱就腰骨，勁喎！冇食未食過啊？係啊，好似吸血鬼啊你！補鈣啊！係咯，勁喎！魚啊，呢個係軟魚。那愛看你以為別人吃啊你，哪有像你這麼笨？放現在，等下先放。食，等頭啊！嗱，呢啲係呢啲嘅。你等下先咧，嗱呢個一樣啊。邊度落嘅？骨。有啲啊。哦，可以細嚿先食咯。係咩嘅？後啊，你兩一鑊一鑊嚟嘅，你即刻兩鑊夾一鑊。我開啲飯俾佢哋。喂，呢個辣椒可以啊，個辣，我又想食。食多啲辣椒減冇咗啊！係啊。減冇快好係咪？好啊，咁。我咁多做咩啫？我啲咁得意嘅呢個，我攞嚟蒸㗎，蒸熟嘅。下邊係粥啊，下邊火，湯啊，下邊係湯。嚟，最後就依家，最後啲湯整嚟，最後兩湯。錄影先，攞兩條辣椒啊！錄影。舅父，呢個我媽媽。好。呢個細表哥介紹，我交俾細表哥介紹，西表上，細表嫂啊，呢度係青，你話得嘅青遠服裝界嘅，青年服裝界，我唔識介紹喎，你介紹啦，你介紹啊，知名人士。
嚇啊咩啊？清遠服裝界啊，細表數。我哋就用呢一個中藥，用100度溫水去對佢，每一次咧就3包，3包咧咁你屋企肯定冇得洗頭噶啦，啱唔啱？我哋可以用個桶咁樣啊，昂住，我咪有個圖像俾你嘅圖片，係咪啊？發俾你睇嘅呢個圖片。得。我落啊，可以。嗱，我首先我做一次嘅過程俾你嚇。首先我哋精明。按通精明嚇，咁咧就按呢個督碼，一直按啊上，用力去按啊上，直至我哋呢個百會穴頭頂呢個百會穴嚇，呢度一條線，咁咧就到眼眉咯喎，眼眉又係按，咁一二按呢個膀胱經，又係到百會穴嚇，跟住咧就到我哋嘅眉中間，就按我哋嘅膽經，又到百會穴。跟住咧，到我哋嘅眉尾太陽穴，按三焦經呢度到呢個百會穴。然之後我哋4個手去找佢，俾啲壓力佢，將佢撥通嗰啲經絡。跟住咧就我哋就用呢一個，由我哋呢個中間呢個開始撥，所有電都集中向百會穴，撥通我哋呢個百會。當啲你佢浸頭，你就用個殼幫佢淋嗰啲水，就咁樣嚇。每一次咧最好咧就係起碼都20分鐘啦最少嚇。然之後吹乾，跟住就泡腳。每日你堅持咁樣，我相信連埋呢個金立康你家姐嘅身體會逐步好。因為我失眠嘅病人。佢浸頭你就用個殼幫佢淋嗰啲水，就咁樣嚇。每一次咧最好咧就係起碼都20分鐘啦最少嚇。然之後吹乾，跟住就泡腳。每日你堅持咁樣，我相信連埋呢個金立康你家姐嘅身體會逐步好。因為我失眠嘅病人。